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最愛出行 My Favourite Trip 嘅頻道，我係小明。今次我喺水圍屋企附近揾好嘢食，咁有一間呢，我朋友極力推薦我食嘅炭烤羊肉店，終於睺到機會嚟食啦。我經常跨開水圍都見到呢間青松魚大漢燒烤炭烤羊腿，望過下佢哋啲套餐啦，咁一個人嚟食咧係冇癮嘅，一定要幾條友大杯酒大塊肉咁嚟食咧先至夠爽皮嘅。所以今日掹多兩個人同我一齊過嚟試呢一間咧烤羊最耍家嘅燒烤店。今日我哋天未黑就嚟噶啦，咁啊平時去到飯店咧呢度係全場爆滿嘅。咁啊過唔到嚟現場食，有時過開嚟住酒店嘅話都可以嗌佢哋個外賣，因為佢哋都有做外賣嘅。咁啊呢間鋪原來係開到凌晨4點，我已經 mark 實咗佢哋咧大眾點評一個團購餐，就係呢個係258蚊嘅2至3人嘅羊腿羊扒套餐。咁啊羊腿或者羊扒咧就2揀1嘅啫，寫住細份啊。咁另外仲有一系列嘅燒烤同小食啦，咁亦都包晒紙巾同茶水。雖然嗌咗個套餐啊，但係我哋成日出到嚟都硬係覺得好似唔夠食，係都唔甘心，要掃下碼咧睇下有啲咩要加點。咁啊見到啲串燒都唔係好貴啫，大概3蚊至4蚊一串啦，但係一嗌咧就要4串起。我哋頭先嘅套餐好似冇乜主糧，嗌翻個炒米粉先。咁啊手機落單咧，就喺下邊咧寫翻啲備注啦，可以同佢哋咧提出翻你想要嘅口味。套餐好似冇牛肉串喎，有幾款揀喎，牛肉串啦，精品肥牛肉串同埋黑椒牛辣條喎。哦，冇錯。做選擇係咪有啲全條啊？冇錯。冇嘅。第一次嚟又唔爭再試勻晒佢啊！佢哋啲廣告又拍得幾好喎。咁啊趁啲餸未上嚟，我參觀下佢哋間鋪先。咁啊除咗樓下10零張台之外啦，咁啊樓上都仲有雅座噶。咁啊超過5、6個人嚟咧，最好坐樓上嘅。嗱，飲品咧喺我哋鋪頭咧價錢係幾公道嘅，仲有啲咧佢哋自家品牌嘅啤酒，味道方面我就唔知如何啦，因為啤酒我都唔飲嘅。成個套餐嘅食物咧開始陸續送上啦，觀眾朋友可以望下呢個套餐抵唔抵食咯。呢個牛油烤多士真係不得了啊，又夠熱又夠香，仲有專人幫手切割，好多茶餐廳都整唔到咁好味啊，反而喺一間烤羊店食到咁好味嘅多士，我極力推介啊！之後仲有幾款咧套餐包嘅燒烤，咁每個人食嘢嘅口味唔同啦，我就覺得呢度嘅燒烤口味咧勁啱我，唔會話烤得太燶啊，或者過多嗰啲孜然粉啊咁樣。呢款烤土豆片又幾得意喎，如果唔係一個套餐入邊咧散嗌，我未必留意到。好好味，好似薯餅片，好薯片咁啊！薯片嘅一半質感啊！烤得耐啲，我估計咧真係變成薯片㗎。鋪頭招牌話係炭烤啦，但係我哋台底個爐咧都係攞嚟慶住啲食物嘅啫。咁所有嘢都係廚房烤好再拎出嚟，見到呢紮咧全部都係配角嚟嘅啫，主角要出場啦。噔噔就係呢個烤羊扒啦，但係呢份叫細份，我諗塊羊扒都唔好意思話自己係細碼喎。不過啲職員話冇上錯嘅，係咁嘅規格噶啦。咁呢度提供俾客食羊咧係進行一個3烤3切嘅步驟，咁先喺廚房已經烤咗一次噶啦，咁會將最脆嘅外皮咧先切一輪俾我哋食。見到成塊羊扒啦，係好厚身嘅，夠晒真材實料，好似片皮鴨咁片啲外皮出嚟，咁亦都伴隨住一啲炭火嘅香味啊！咁切完之後咧，就會攞翻去廚房咧，再烤第2次，咁片出嚟呢啲就食得噶啦。咁食落咧係好酥脆嘅，調味又調得好。咁後尾我哋加點樣串燒都到啦，咁有啲咩雞腎啊、雞軟骨啊。仲有啲燒五花腩啊，幾款唔同嘅牛啊，我基本上都嗌勻晒。咁所以呢度唔係淨係食羊嘅。咁啊炒米粉咁大碟都係18蚊，都係好有鑊氣。話都未夠啊，嗌多幾隻生蠔助興啊。不過生蠔就唔係好大隻，我平時中意咁樣配搭啊，蒜蓉生蠔再撥落啲炒米粉度。雖然啲串燒平啫，大家都要量力而為啊。咁啊拍呢條片咧，話俾大家知個套餐有咩食，真係唔夠先再加嗌。喂，又有塊羊扒嘅，唔係啊，係我哋頭先嗰塊嚟噶。我經過第2次炭烤，咁啊個皮咧又係同頭先差唔多，同樣係烤到金黃酥脆咁出嚟。個羊扒真係好厚身啊，真係需要片薄幾次嚟食先得。咁啊片完一輪之後咧，又係拎翻入去幫我哋烤埋第3次。佢哋呢個炭烤方式咧，可以令到啲羊肉咧係完全唔酥嘅。同埋 Eagle 神咧，平時食羊都怕酥嘅，咁呢度啲烤羊肉都令佢好滿意。咁多嘢我哋需要慢慢食，咁放心，張台個爐咧係好夠熱，保溫方面咧做得好好啊。一串燒咧係 keep 住熱，但係唔會燶喎。
好啦，咁再烤多轉之後呢，就幫我哋劈開晒啲羊扒。呢度啊，咁都叫細份啊，10幾嚿肉。咁呢個套餐呢，其實我哋可以羊扒、羊腿2揀1。嗱，如果中意瘦啲嘅話，可以揀翻羊腿。羊扒嘅較為多油脂，但係食落呢亦都會香啲。咁大嚿梗係戴埋手套揸隻手食啦，咁先夠過癮噶嘛。咁啊，訪問下 Gary 先。騷唔騷？唔騷，唔騷啊！最怕人有騷味，真係冇騷味。冇騷味，好啊，接受到完全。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其實我都有個志願，想睇下幾時食一次烤全羊嘅。咁啊，呢度都有得訂喎，不過寫到明啊，要10至12人用餐。睇下我嘈唔嘈到一打朋友上嚟先。咁呢間餐廳呢，環境算坐得舒服嘅，啱晒一班朋友呢，對酒吹水食燒烤，食物水準亦都高過好多嘅串燒店。喂，做咩停晒手啊？仲好講？對觀眾朋友們唔好學我哋啊！最好係嗌咗個套餐啦，唔夠再加嗌。咁今次我哋都冇浪費嘅，可以打包啊嘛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食幾多嗌幾多係最好。打包翻去之後啲質素呢都爭好遠嘅。爺爺佢哋都有專門打包串燒嘅飯盒喎。咁佢哋呢間燒烤餐廳都幾受歡迎嘅，因為睇到好多外賣小哥入嚟攞單。咁外賣包裝又包得幾實幾靚喎。咁以我所知，佢呢間青松與大漢呢，喺全深圳都有幾間分店。其他分店大家喺大眾點評度揾地址啦。咁我呢間呢，就喺水圍村水圍7街呢邊。咁心血來潮想食下烤羊啊、串燒啊咁樣，不妨可以試下呢間。好啦，今次係食盡水圍第2集。如果啲觀眾有其他餐廳好推介啊，可以留下言俾我，等我都去探一探啊嘛。中意今集內容嘅朋友記得幫我點讚。下集食好嘢再遇大家，好，拜拜。